我正如啊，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就喺石嶺銀灘二期三樓海呢度嘅一個園區啦。而家我哋喺樓下嘅小區嚇，我哋睇到嘅話咧，樓下小區都係非常之多人喺呢度住嘅。咁呢個嘅話咧，呢個小區咧就位於係北區嘅，有四棟樓喺呢邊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就喺三號樓呢個單位呢度啦。咁而家嘅話，呢個係3房1衛嘅78個方嘅一個單位。而家嘅話總價2字頭嘅。等陣我哋跟翻我哋嘅鏡頭咧，可以睇下我哋嘅呢個單位啦。曾被破碎過的心，讓你今天輕輕貼近，多少安慰及疑問，偷偷的在心，情難自禁，我卻其實屬於極度容易受傷的女人。不要就來就去，請珍惜我的心，如明白我繼續情願熱戀這個容易受傷的女人，終似一生也火般的熱吻。長夜有你醉一陣，讓我終於找到信任，不管一切是疑問，快樂是情人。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就喺呢個屋苑嘅一個入戶花園啦。入戶花園呢度其實係話咧，後期我哋可以做一樓呢個客櫃㗎嚇，同埋又話啲業主咧，佢知呢度係做一個風窗嘅，我覺得幾好啊！利用起身嚟講嘅話，多咗好多嘅一個利用嘅一個空間喺呢度咯。咁其實呢個入戶花園都係幾大㗎，咁我哋係話咧可以鏡頭睇一下啦。之前嘅話咧，呢個業主係自己住嘅，所以呢啲熱水爐嘅話咧，佢係裝好細嘅。呢啲係供燃氣嘅呢一區，二期呢一邊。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就喺屋苑裏邊啦。呢度嘅話咧，佢係一個朝南嘅背影嚟㗎嚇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，呢度係一個廳，業主呢啲家私全部都清走晒嘅。後期我哋自己住嘅話咧，都可以自己買翻家私電器嘅話，可以入住嘅。呢度嘅話咧就一個客廳嘅位，擺翻電視櫃啊，呢度就係梳化位嚟㗎。其實呢個屋苑嘅佢採光係非常之好嘅。我哋睇到呢個係一個露台啦，因為係3號露台嚟嘅。咁露台呢邊嘅話咧就出嚟就係馬路啦嚇，但係呢區嘅話咧坐巴士非常之方便㗎。樓下嘅話咧就可以坐巴士嘅，有我哋嘅京橋巴士啦，同埋我哋園區嘅穿梭巴士。樓下嘅話咧就係石屎嚟嘅，所以嚟講嘅話咧喺呢一區都係非常之方便㗎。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擺洗衣機嘅一個位啦，洗衣機一個位，OK嘅話都可以做翻嗰個洗手盤啊呢啲啊，同嗰個洗衣機嘅話合入去嘅，佢成個感覺就唔同㗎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佢呢個係3房嘅一個單位嚟㗎。呢個嘅話就係我哋飯廳嘅位，呢個飯廳、廚房呢度嘅話咧，其實係2個人都 OK 嘅。呢個就係原先開發商嗰個交樓標準嚟㗎。呢個交樓標準，呢啲全部都係嘅。咁呢度就係擺翻我哋嘅雪櫃嘅一個位啦。呢個廚房唔係話算好大，但係話咧都如果嘅話一個家庭嚟講嘅話係 OK 嘅，夠用嘅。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小房嚟嘅，呢個係一個小房嚟嘅，都有翻窗、採光都係 OK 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呢邊嘅話咧可以擺一個上下床啦，小朋友瞓嘅一個兒童房。或者話作為我哋嘅書房都係 OK 嘅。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，呢個係3房1衛嘅乾濕分離嘅。呢啲嘅話咧都係原始嘅一個開發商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同埋嘅話咧呢個係廁房嚟嘅。呢個嘅話咧呢個廁房呢度話就係睇翻我哋嘅園景啦呢一區。
係翻我哋嘅呢個園嘅。鏡頭可以對翻嘅話咧，所以佢成個屋苑咧，佢每間房嘅佢嘅光線係非常之 OK 㗎。我哋睇到呢度嘅話，佢擺翻一個1.5米嘅床，喺呢邊。呢個嘅話咧係屬於一個7樓㗎嚇，7樓個高度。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喺呢個屋苑裏邊嘅。呢度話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一個位嚟㗎啦。入翻我哋又或者去睇翻我哋主人房嘅。主人房都係朝南㗎，主人房呢邊嘅話都係朝南㗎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呢個成個主人房一個空間嘅位置啦。入門嗰度嘅話都可以做一個定制嘅衣櫃喺呢度。而家嘅話呢一層單位下24.8萬就可以攞翻落嚟㗎啦。同埋嘅話咧，呢一邊嘅話咧，生活區我哋睇到樓下係有好多食肆㗎，係睇得到㗎。樓下嘅商鋪嘅話，全部都開埋㗎啦。食飯㗎，同埋話嗰啲美團啊都有，同埋按摩揼骨嘅都有喺呢一區。所以生活嚟講嘅話，配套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嘅話咧，如果後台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，都可以私信我哋㗎。帶大家嚟睇下呢個實體樓嘅一個感覺啦。